馬太與釋經，今日我哋睇馬太福音第十章。嗱，我哋記得馬太福音有五大講論，而第十章咧係其中一個嘅講論或者講章。要掌握成章嘅信息咧，可以有唔同嘅方法或者唔同嘅起點啦。當然，咁我建議今日咧，我哋話先掌握佢嘅結構。掌握結構咧，自然幫我哋揾到個焦點，揾到個焦點，我哋更加容易睇到個信息，甚至係中心信息係咩嘢。咁我點樣去開始觀察咧？我透過觀察睇佢個結構。當然我哋可以用唔同嘅角度去揾出個結構嘅。咁我今日建議其中一個較為簡單嘅觀察，例如咧有一個語句咧就係出現咗三次嘅。例如喺第15節，我實在告訴你們，係耶穌咁講。第二次出現嘅時候咧，23節耶穌又話啦，我實在告訴你們。到最後一節42節又出現啦，我實在告訴你們。呢個重複嘅出現咧，初步咧俾我睇到咧，可以劃分咗為三個段落。第一個段落係10章1到15節。第二個段落咧就係16到23節，跟住最後啦24到42節。呢個劃分係咪一定係咁樣劃分咧？咁當然咧，唔同嘅學者會有唔同嘅理解或者咧調整嘅。咁當然咧，通常都係大同小異嘅啫。我幫大家再睇清楚啲啦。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嘅段落，你望落去咧，似乎嗰個分佈唔係好平均啊，嗰啲嘅字數啊，或者個篇幅。但係咧，你留意下第一段咯。第一個段落嘅時候咧，你見到1到4節。呢個睇個內容嘅時候，你見到耶穌呼召12個門徒同埋佢哋嘅名稱。你見到咧呢個段落好明顯，好似一個引言或者背景咁嘅。再加上有個特徵，就呢度又講到他們耶穌咧係召12個門徒，講及俾佢哋權柄。但呢個代名詞去到第5節都係轉咗啦，就以後就係你們、你們同埋你們。換言之咧，由1到4節之後咧就轉咗進入呢個嘅教導嘅內容。咁好明顯由第5節開始到第15節嘅呢個範圍，跟住係16到23同埋較後嘅篇幅。好啦，咁去到呢度嘅時候，你見到仲有一個嘅特徵。第5節耶穌差呢12個人出去啦，跟住咧同一個字16節再出現啦，我差你們去。呢個差遣或者差字咧，原文咧係一樣嘅啫。所以咧雖然有兩個段落，但係實際咧佢哋有緊密嘅關係，所以咧可以不妨將呢兩個段落放埋一齊去睇，就成為咧加埋一個大嘅部分，就係第一部分。呢個部分裏邊有兩個嘅小段落。當然係再加埋個引言啦。好啦，呢部分就係10章1到23節，又或者咧真正嘅教導咧可以話由5節開始至到23節。咁第二大部分咧自然係稍後嘅24到42節。我哋見到呢個劃分又將個範圍縮窄咗咯喎，分咗兩部分。當然啦，呢個唔係一個咁死板嘅分別嘅，純粹係方便我哋咧慢慢越嚟越揾到個焦點喺邊度喎。下一步你就會見到噶咯。當我哋再睇清楚嘅時候咧，我哋先睇第一部分左手面1到23節。喺當中咧，我特別咧刻畫突出咗一個部分，就係第16節之後，大家好熟悉嘅第16節話：我差你哋去如同羊進入狼群咁樣。咁跟住稍後所記載嘅就講到咧，門徒履行呢個使命嘅時候，需要面對一啲嘅挑戰、難阻甚至危險嘅。我俾個名稱佢就係使命嘅衝擊。呢個衝擊可以包括咗難阻、包括咗困難、包括咗危險。你發覺類似嘅記載咧，稍後咧就再出現咯，就係右手面第二部分32到39節又出現咯。當中咧可能大家好熟悉嘅，我就引第36節咧，佢話人嘅仇敵就是自己家裏嘅人，即係意思睇翻上下文你就知道啦。佢哋面對另一種嘅衝擊，呢種衝擊咧就係來自佢哋嘅家庭或者佢身邊嘅人。兩者係前後呼應。你見到我中間就寫住首尾呼應啦。咁咧一個英文字一個嘅學術嘅名稱叫做 inclusio，佢唔係留咗個 n 字啊，大家唔好誤會啊！呢個唔係話英文字 inclusion 冇咗個 n 字，唔係，佢本身係咁樣傳法，喺一個學術上邊學者中意用嘅字眼。我括住咗叫 bracketing，就好似個括弧咁樣，首尾呼應。唔單止一個特徵，仲有第二個呼應嘅，就係稍後40到42節。大家亦都有印象嘅，第40節嘅人接待你們，就是接待我。同樣嘅如此類推41、42節，你發覺咧接待門徒就好似接待耶穌咁樣。類似嘅説話咧，又係較早前又出現過咯。第11節至到第15節同一類別出現。喺稍後又再出現啦，呢個又係另一個嘅首尾呼應嘅特點。咁當中呢個重點咧，我俾佢個名稱嘅主嘅支持。當然表面上咧就好似講到咧門徒咧佢哋傳福音嘅時候，啲人接待佢或者唔接待佢就會代表係咪接待耶穌？但係諗深一層，其實呢個好似一個嘅應許喎，對門徒嚟講，因為咧原來佢哋真係代表緊耶穌，佢哋嘅身份係代表緊耶穌。所以咧咁間接或者調轉諗嘅時候，即係代表有耶穌嘅同在支持。當然應該要盡心嘅思考先得啦。我初步就俾一個主題咁解嘅啫，又係首尾呼應。
較早前分享過嘅就係首尾呼應嘅觀念咧，好似三文治式嘅分享，就俾我哋突出咗中間嗰部分。嗱，中間嗰部分呢度仲未出現咯，係邊一部分咧？就係24到31節。嗱，透過呢個嘅首尾呼應，更加突出咗中間嗰個嘅焦點。我哋嘅焦點就可以去咗中間。當然係咪一定係代表中間先至最重要咧？唔一定嘅嚇，只係純粹講個焦點更加清晰。當你細心睇中間嗰部分嘅時候咧，我哋先睇又有一個特點，又係一個字眼重複出現咗3次。不要怕，不要怕，同埋不要懼怕。都係講唔使驚，原文都係同一個嘅詞語。唔使驚喎，咁問題喺邊咧？好明顯就話上文下理，即係話你跟前後呼應嘅處境之下，佢中間提到不要怕，就好似咧一個嘅鼓勵安慰，即係點咧？大家睇翻上文下理咧，當我哋履行神嘅使命或者門徒去履行神嘅使命嘅時候，佢哋就會面對唔同嘅危險或者衝擊或者阻礙，佢哋需要嘅係安慰，係應許。而個安慰應許其實即係等於神嘅同在，只要你細心睇裏邊嗰幾節26到31節，你就會睇到神嗰個同在嗰個嘅應許喺度。換言之，你就睇到個焦點啦。成段經文咧，似乎唔係話淨係講緊我哋有咩使命，而係反而咧，你使命係必然有噶啦。問題我哋最需要嘅就係神嘅同在。當然我真係簡化咗個特點啦，大家不妨進一步思考一下。所以唔好怕嘅時候咧，係回應咗使命嘅衝擊，無論係先前講嘅16節，或者稍後講嘅32節之後嘅事情，同樣嘅亦都係代表咗咧，呢個支持主嘅支持。當你睇到26到31節嗰個意義嘅時候咧，你就明白前邊啦，進一步了解24同埋25節嘅意思啦。佢話學生不能高過先生，啊嘛，僕人不能高過主人。我哋初步睇嘅時候，第一個嘅感覺就係講到咧，耶穌所面對嗰個嘅挑戰，甚至迫害，門徒都要面對。嗱，呢個較為係消極啲嘅。可唔可以積極啲咧？其實當你睇翻個安慰，你就明啦。其實咧，學生不能高過先生，唔係單單講話咧，我哋嘅主佢要苦難面對，我哋就要面對苦難。當然呢個真嘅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同一時間留意下，耶穌同樣嘅得到神嘅保守，得到父神嘅保守，我哋同樣嘅會得到父神嘅保守。嗱，呢個咪更加正面咯。所以咧，呢個係附帶咗有正或者消極或者積極都係好重要嘅信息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嘅時候咧。我哋咧從用呢一個角度睇啦，講到中間咧成為一個焦點，即係話第10章26到31節。嗱，我用另一個嘅詞語或者一個觀念幫大家理解，就叫做交錯配列啦。呢個chiasmus 呢個即係嘅交叉對應，亦都係代表咧都係呼應嘅方法。A B C D 同樣嘅第二個嘅 A B C D， 咁即係有個對應，點樣對應咧？例如我哋重新排列俾大家睇。喺呢個中心點裏邊咧，前後分別出現咗24同埋25節咁佢嘅後邊咧下文咧就32到33節，都係睇到啲咩嘢咧？睇到咧主同在嗰個嘅應許，而就配合咗 D 呢部分嘅應許。好啦，再前後嘅呼應有啲第 B 個部分16至到23節，同埋咧34到36節，呢度咧亦都係互相嘅平衡，亦都係一個嘅前後嘅呼應，都係反映緊一個嘅艱難嘅處境。跟住再推前啲，就係咧係第一部分第5到第10節，同埋咧係37到39節。呢個顯示出咧嗰個使命所要付嘅代價。大家可以詳細睇下裏邊嘅內容啦。兩者都係講到個代價首尾又係呼應啦。仲有咧附帶埋咧係11到15節。同埋咧後邊嘅40到42節，呢個咧就顯示咗主嘅應許，又係應許喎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將個架構睇得清楚嘅時候咧，或者掌握得到嘅時候咧，你越嚟越清楚當中，唔係咧單方面講緊咧要去履行嘅使命，同埋要面對苦難，反而咧係背後托住整件事嘅就係嗰個應許，主嘅同在，主嘅安慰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嘅好嘅提示。透過結構掌握咗之後，可能我哋更加有信心睇到嗰個焦點喺邊度。初步我嘅建議就話，透過呢個結構，我哋睇到 D 嘅部分26到31節，可能比如我哋作者想我哋或者想昔日嘅教會睇到呢一個嘅焦點，就係應許安慰神嘅同在，以致我哋咧有能力去面對所有嘅難阻。好啦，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今日分享咗第一部分，下一部分咧，我下一次嘅分享咧就開始咧就進一步思考咯。嗱，過去咧，我哋睇到馬太福音第10章今日呢個分享嘅時候咧，通常我哋都會要點都唔多唔少聯想到大使命嘅。但係好多時咧，我哋就係聯想到之後咧，可能停咗落嚟，未必盡心去睇到兩者嘅關係。
又或者有一個有趣嘅現象就係話咧，可能我哋睇到第十章嘅時候咧，我哋好自然會諗起大使命，但好多時我哋去研讀大使命、思考大使命嘅時候咧，似乎咧就好似冇乜點樣聯繫到第十章嘅內容嘅喎。嗱，今日咧俾一個挑戰大家，有冇嘗試咧？我哋好明白大使命，好熟悉大使命嘅內容，有冇諗過原來第十章某個程度幫我哋解釋緊大使命點樣去實踐嘅咧？留低呢個嘅功課俾大家睇咯，留翻下一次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嘅咯。今日分享嘅就到呢度啦。